Hello 各位觀眾，我哋嚟玩 Steal a Rainbow Bird 逃離海嘯，開波。嘅視覺，今日我哋係玩雙視角啊！我可以停咗佢啫嘛。Era de será solo y no vai depressão。佢嗰邊嘅時局因為又冇嘢。查翻佢！天堂 Mashalamadan 錢。啱啱你走咗嘅時候，冇人喺我前面，跟住又冇人喺嗰度等。啱啱出現咗個天體，我跑上前攞咗佢。拎咗啊！翻咗嚟啊！翻咗啦！你過嚟啊！你過嚟喺我面前啊！呢個。喺度。喂，開咗你個視覺未啊？開返你條片未啊？因為我而家手上面嗰個有個天體呢個天體呢個116呢個，佢哋搶唔到，但係我搶到，幾勁！做咩？我電墩。花橋，攞20個呢啲幣可以試下抽盾牌喎。20個呢啲幣咯，有個盾牌可以抽喎。20個咩幣啊？而家岩漿幣。
見到個3個問號嘅？點解佢個 level 係3個問號咧？我想問。攞咗啦。佢有個 level 無端端點解佢個 level 特登係34？好神奇㗎！我收集金幣先，我要去。咩無敵啊？一個咯，兩個末日嘅浪啊嘛，係嘛？我攞住個盾衝翻返嚟先。我成日都驚我俾人打。點解成日啲等級都係3個問號嘅？一拎到咩咧就喂，過嚟睇，過嚟睇，過嚟睇。喺你門口。就喺你門口，等我。Go。對。咁啊？Scimpanzini bananini。做乜你唔要啊？呢個level幾先？16。？16你同我要咗佢，攞咗佢，你賣咗佢都好啊。好多主播。667 online。Mau bini ko sini pala.咩啊？18點開，一陣。我放多萬落嚟，只可以成嘅。秘密level 97。
其實個天體可唔可以俾雷電劈啫？你答我。因為我未試過。又係嘅，你都搶唔到。冇記錯，好似天堂係得噶嘛？應該。有雷劈嘅嗰陣時，你就試下得。幾時有雷劈啊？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問題，幾時會有雷劈啊，大哥？幫大哥飛過呢個等待時間。我識嗰個我重新攞啊！最遠嗰度有個執殺 horse 跑過去。要咁樣限時先要攞翻去嘅咩？雖然未見過，但係咩嚟嘅呢個？啊！你行過嚟啊！行過嚟揾我，行過嚟揾我。我個門口嗰度。Fix， 你睇下，我攞翻嚟嘅時候，佢都要同我計時喎。佢唔係我攞起之後，佢唔計時。我喺度攞住，佢都要同我計時。係啦。大哥阿 Fix 咧，喂！啱啱有阿 Fix 問我攞嘢啊嘛，我想睇下佢個基地係咪真係咁鬼窮。跟住行埋佢個基地之後，佢即刻閃身，唔知我飛，唔知飛咗喺邊度。唔知，我收埋先。咩 pen 圖呢個咩鬼嘢嚟啊？幻影，喂，去唔去攞啊你？去唔去攞啊？天體。世界嘅盡頭喎！呢啲攞咗啦，好快啊嗰個！我知啊。你欺騙觀眾嚟㗎。再見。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嘅內容，我哋今日嘅戰績就係天體，多謝大家。